大家好，今日睇到一單新聞，我覺得我身為一個舊澳大嘅校友啦，我覺得好有必要去傾下呢件事。新聞標題就好似呢一個標題所示啦，我都唔講太多。澳門嘅一個特色咧，就係所有嘅新聞見到都係中文字嚟嘅，但係你拼湊埋一齊咧，係冇任何嘅一啲有用資訊可以俾人知道。有好多網友都會留言話：喂，呢單嘢究竟咩事啊？呢啲新聞好似睇完同冇睇冇咩分別。我今日就用我自己一個主觀嘅角度去同大家分析下成件事嘅一個可能性。當然啦，我淨係夠膽講可能性，因為我唔係官方嘛，官方都冇報道。我哋一齊睇下官方有啲咩報道。嗱，你揾澳門日報咧，你就揾即時嘅新聞啦，碌咗好多先揾到啱啱嗰度嘅。如果你唔識得揾呢個即時新聞咧，你係睇呢啲報紙咧，基本上揾唔到噶。當然啦，呢啲係報紙啊嘛，報紙點會報啲咁樣嘅嘢啊？最多電子版報俾你聽都偷笑啦。如果電子版唔報，可能我都唔知道呢件事。即係我講事，我睇翻今日個新聞，個新聞咧今日係26號嗱，大家睇翻個日期。咩都冇嘅喎，你睇下話失業率就有啦，咩物價指數啊，冧滲嗰啲工展會 OK 啦，冇問題。咁冇咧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大家都睇到啱啱個新聞，如果大家冇睇到咧，可以睇下。基本上都冇咩有用嘅資訊。我睇翻一啲網友嘅留言啦，同埋分享咧，佢就話喺澳大嘅呢一個地方見唔見到啊？E3、E4。咁如果大家對澳大冇咩理解咧，你可以理解成個都係澳大嘅新校區。咁佢13、14學年先搬入嚟啊嘛。點解咩有 WE 啊、N 啊、S 呢啲咧？就係英文嘅東南西北代號。咁見到啦，今次發生嘅地點咧，據呢啲網路上面嘅小道消息啦，喺呢一度。咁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上課嘅地方比較多嘅。根據你唔同嘅學院啦，呢一堆咧就係你上一啲專業課，譬如你係讀教育嘅，咁你讀教育你咪會去呢一度上堂咯，係咪？如果你讀法律嘅，你就喺呢一度上堂。法律喺呢一邊上堂，同埋呢個先係法學院。至於發生嘅地點呢一度係邊度嚟嘅咧？大家可以睇到 E3 嗱，其實佢都幾立體啊！大家見到你數都數到佢有幾多層。我冇記錯，因為我真係好多年冇上過呢啲地方啦。我對上一次上去都係5、6年前。我冇記錯，佢應該有4層樓咁高嘅。案發嘅地點咧，佢就話喺 E3 或者 E4呢一個地方。我嗰陣時一聽到有乜可能啊？E3、E4好矮嘅啫喎！你真係有心去做空中飛人嘅話，你真係喺呢啲地方真係有機會達唔到呢個目的咯。當然我喺呢度事先呼籲下大家，唔好遇到任何嘅事情都好，揾身邊嘅朋友傾訴，揾社工又好，揾自己嘅親人又好，甚至你揾唔到，你喺我頻道下面留言都好，我睇到咧，我一定會及時覆你嘅。千祈唔好諗住去做呢啲咁嘅事。我今日做呢條影片嘅目的咧，單純係分享一下佢有幾絕望啫。見到啦，啱啱又提到呢度係返學嘅地方，呢度主要咧都係返一啲非專業課嘅地方。你睇到佢有4層高，我當佢喺呢個位度落嚟，呢個位度落嚟其實都唔係好高㗎咋。因為雖然話澳大嘅一啲建築樓底好高，我當佢乘2咯，好唔好？乘2嘅話都係8層樓咁高啫嘛。8層樓咁高，大家諗下，用物理學嘅角度、生物學嘅角度嚟講，真係有好大嘅機會會令到自己重傷，之後又搞到一身傷。喺咁樣嘅情況之下，點解佢會做啲咁樣嘅嘢咧？亦都有啲朋友話，大家都知道啦，澳大咧就由幾個唔同嘅島去組成嘅。有啲行內嘅朋友咧，應該都知道咩島1啊、島2啊、島3咁樣。特別喺呢一個研究生呢邊啦，好大條河啦，係咪？亦都有朋友話佢有試過跳河，之後咧被人救翻上嚟，之後最尾就跳呢啲。亦都有啲網友話咧，唔係同一個人嚟嘅，有啲又話係女。好似啱啱個新聞嗰度講到明啦，係女性啦，係咪青年女性？我睇多次先，冇錯啦，係咪？青年本澳居民，唔係賭狗啦吧？係咪？今次想洗白都冇咁簡單啦，係咪？應該都係一個學生吧？你唔係澳大嘅學生，咁你點會特登嚟澳大一個咁樣嘅地方度去做啲咁樣嘅嘢咧？一定係澳大嘅學生，都冇講一定啦，因為我都唔係話嗰啲咩準確嘅消息，我都係按呢個常理去推斷。點解有啲朋友話佢又要去游水又搞唔掂，之後又要去玩空中飛人，又
先最尾有一個咁樣嘅慘劇咧，我自己去分析翻啦。年輕人不外乎就係幾樣嘢嘅啫。我第一方面就諗到情感啦，係咪？可能拍拖之後有拗撬，之後甚至話係做咗一啲過激嘅行為啊。咩行為咧？成年人大家都知咩行為㗎啦。有可能係嗰方面嘅行為，亦都有可能係另外一方面嘅行為。呢個係感情方面。咁至於係咪感情方面咧，我就唔覺得。都有可能嘅。咁你話啱啱畢業咩都有機會做㗎嘛？你啱啱高中畢業升到上大學，咁呢個一方面啦，我哋唔深入討論住。另外一方面咧，就係錢銀。錢銀可能係大家都睇過大陸嗰啲抖音又好，乜嘢短劇都好啦，咩心病嘅媽媽之後，唔爭氣嘅細佬之後，總之一大堆家庭好慘嘅原因啦，之後逼到佢走投無路。呢個亦都係其中一點啦，亦都有另外一點咧，就係揾唔到工。大家可能換個角度諗啦，覺得我講，喂，揾唔到工，你呢度又吹大咗啲喎，你又話佢大學生係咪？咁你大學生使乜揾工㗎？講真一句，你讀緊書，你都要揾工，你好似吹大咗。呢個頻道係咪飲醉咗啊？唔係，我識到我當年嗰屆咧，都有唔少嘅朋友係翻緊學嘅時候咧，都要去翻工嘅。原因係咩啊？屋企人俾唔到學費佢。咩原因咧？我諗呢個世界都冇唔中意自己仔女嘅父母啦，係咪？咁翻工啊，大家都唔想噶啦，特別係翻學兩邊走，邊度享受到好大一個咁正嘅校園生活咧？係咪？咁但係冇計啊，可能佢嘅父母係做衛生場嘅。哎呀，唔好意思啊，突然間衛生場執咗啊！我唔會炒你噶，我會安排你去其他賭場嘅位置，譬如。你係某一間衛星場執咗啊？我送你去綠色嗰間公司啊！但係你想收翻原本嘅人工啊？唔好意思喎，我哋呢度執房有空缺，要唔要做啊？我哋呢度夜晚啱啱翻通宵嘅，要掃地，要整理好我哋酒店所有嘅雲石，要清潔好嘅，大部分間都係通宵間嚟嘅，11,000輪通宵6日8個鐘，做唔做啊？唔做啊？唔好意思，我俾咗位你噶咯，你唔做係你嘅問題。亦都有啲朋友可能唔係即係佢哋嘅父母啦，唔係做衛星場嘅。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變數啊嘛，身體原因、機遇原因、各種原因，甚至話你之前翻太陽城你都好啦，咁應該都有段歷史啦，應該都唔係近期嘅事。咁你食老本食下冇辦法啦，真係頂唔順嘅時候，你嘅仔女又讀緊書，咁點算啊？依家就係社會面臨緊呢咁樣嘅問題。所以我今日點解舉呢幾個例子咧？可能係感情原因，可能係學業原因，可能係經濟原因，亦都有可能係好多原因去導致佢做呢咁嘅嘢。當然啦，亦都有可能係校園欺凌啦。校園欺凌，我覺得喺澳門咧都好值得關注，但係依家澳門好似冇咩人去關注呢啲事，係咪啊？點解我會講咁多嘅假設咧？就係我上網揾唔到任何嘅資訊。後續亦都唔會話有任何嘅人嚟同我講話，譬如今日係9月26號可能1個月2個月，我當12月26號啦。之後佢又公佈翻話成件事咧，原來就係因為感情嘅原因，可能咧就係因為個女嘅咧太中意個男嘅，或者個男嘅咧太中意個女嘅，又或者係做咗其他啲事可能乜嘢都好啦，反正走咗又唔往一啲更加差嘅方向去諗啦，即係。太多嘅可能性啦，即係佢公佈翻出嚟固然之係好啦，我唔係話要八卦，我唔係話要聽人哋私隱，講真一句，我連佢係邊一個我都唔知。但係好神奇嘅一點就係你上網去講呢個貼文嘅時候，下面留言係有佢嘅同學喺度嘅，完全唔奇怪嘅。因為講真一句，你係一個大學生，我唔知佢係讀本科啊定係讀碩士。咁我諗都係讀本科，我估下。你如果讀碩士嘅話，我諗你都係夜晚先會翻嚟澳泰啦，係咪？都唔會朝早。咁喺咁樣嘅情況之下，究竟點樣會發生呢樣嘅事咧？你真係要知道真相，你可能真係逐個澳大嗰度做一啲街訪，去揾翻啲佢哋相關嘅朋友，甚至話喺呢度附近，你去問翻有冇同學知道發生緊啲咩事。講真一句，你上網小紅書下面留言區都有咁多疑似係佢朋友嘅人去講呢件事，更何況如果你真係實地去呢度做採訪。係咪成件事都唔一樣？係咪先？大家覺得今日做一啲咁樣嘅採訪，會唔會有意義過
做一啲咁樣嘅採訪咧？睇下先。國慶前後訪問下你遊客，你覺得澳門呢度逼唔逼啊？之後又去其他地方度睇下，中葡視聽合作中醫藥，橫琴好地方發展，呢啲有意義啲啊？定係真係去呢度現場問翻啲學生，究竟成件事係發生緊咩事？有冇知道佢背景嘅人？知道發生緊咩事？我哋要知道個原因，先可以去杜絕之後嘅後果啊嘛！澳大呢個地方講真一句，我依家打開 IG， 打開其他一啲 APP 度，大把人做網紅，大 Q 把人做網紅。我去呢度，去依度啊，話依度多潮人啊，話嗨拜潮啊，正啊！我去採訪下，我派下膠先。喂，大家知唔知道呢度係咩？幾多隻手指啊？嗱，依家一二，變咗2隻手指，你有時間去做啲咁樣嘅派膠嘅影片啊？甚至話，喂，你知唔知？我突然間因為講緊啲嚴肅嘅話題，我諗唔到啲冷笑話。譬如你真係諗唔到。講真，我個腦呢家講緊啲咁嘅話題，我轉唔到個 channel。即係講一啲冷笑話、爛嘅之後，好多人睇。我哋問下你啊，你知唔知點解陳大明叫做陳大明啊？你知唔知小美點解叫小美啊？真係好多人睇啊！佢哋點解唔用呢啲機會去採訪？有啲朋友話：喂，你咧，你講到咁犀利，喂，你有 YouTube 頻道喎，大佬，我今日咪就喺度做呢樣嘢咯。講真一個，我唔係咁，我如果早啲知道呢樣嘢嘅話，我講都講翻去澳大搏咪啊！現場到周圍揾人問，有冇人知道呢件事發生咩事？因為呢度我熟啊，呢度無論係任何一個地區，我基本上行過晒，我比任何一個依家讀緊呢度嘅人仲熟呢度。我去揾一啲人去採訪呢啲易如反掌，但係我有冇呢個時間先得㗎？我個影響力依家都不如呢啲咁樣嘅年輕人啦。我啱啱提到嗰啲頻道啦，係咪啊？即係雖然人哋冇喺 YouTube 度做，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忽略人哋嘅名氣，甚至個流量係大過我呢啲咁樣嘅所謂老坑頻道啦。有啲人話我個頻道講嘢好老積定係好乜嘢？真係啦，有心你去醫錄去派呢啲膠啊，拍啲咁嘅片啊，去啲咩 E30、E33、E34呢啲地方，去一個課室度扮傻仔拍嗰啲乜嘢垃圾短劇啊！講真一句，你做啲有意義嘅嘢啦，你自己嘅地方、你自己嘅主場都唔做好啊，咁你做乜嘢啊？當然啦，人哋開個頻道，我哋係完全唔可以干涉人哋做咩嘅，人哋就係娛樂定位，人哋突然間玩下，喂，我採訪下你，你知唔知琴日E3發生咗啲咩事啊？你知唔知個人喺幾樓度做呢樣嘢㗎？你知唔知佢係面向來源呢個方向啊，定係對住圖書館呢個方向啊？我都明咧，係就係因為大家都唔做呢樣嘢，術業有專攻啊嘛。記者唔做喺澳大返學讀緊書嘅網紅唔做，我又唔得閒做，你又唔得閒做，大家都唔得閒做，唔做咯，係咪懶做嘅咪唔做咯？包括我自己都係，真係啊！我都好現實嘅，我都冇錢。我講真一句，我做呢個頻道賺緊錢嘅，我依家即刻打的士返去食呢波流量啦，係咪啊？咩所謂嘅食人血饅頭啦，係咪啊？即係我唔怕老實同大家講呢樣嘢，我亦都唔怕話大家批評我定係點樣。但係我依家就係冇錢賺啊嘛，係咪？我又冇名氣，我咩都做唔到，我咪出把口咯。你呼籲下大家一齊去將呢件事還原翻出嚟咯。當然啦，我未來有機會經過呢啲地方，可能1個星期、2個星期，甚至我以後翻澳大嘅時候，有機會我都會去問下一啲路上嘅同學，知唔知發生咗呢件事？我夠膽講過咗2-3個星期之後，你再去附近問一樣，冇人知道。就咁俾人遺忘咗啦，係嘛？但係一個年輕人到底點解會做呢樣咁樣嘅嘢？我覺得絕對唔係偶然，絕對唔係偶然噶，唔少啊！呢啲嘢越嚟多啊！即係雖然呢啲嘢有啲朋友話好晦氣，甚至話好負面，大學唔允許做呢咁樣嘅嘢，社會唔允許做呢咁樣嘅嘢。咁係咪呢個世界冇人講啊？我唔知點樣比喻好，我諗出嚟啲比喻咧太污糟啦，太粗俗。我諗一個問下少少嘅一個講法，係咪大家都唔講撩鼻屎啦，好冇夠粗俗啦，係咪？但係又可以出到街嘅，係咪大家都唔講呢樣嘢就冇人去做呢個行為咧？冇可能吧？係咪啊？大家要去討論下點解要去做撩鼻屎呢個動作，係空氣太差搞到個鼻有太多呢啲污漬啊，定係近排天氣轉啊，定係乜原因？我哋去了解啊嘛，唔係話大家唔講呢樣嘢就唔會發生啊嘛，係咪？
同佢出咗交通意外，譬如喺呢個 P5呢個位出入嘅時候，哇！成日有啲車牌喺呢一度，有人違泊，有乜嘢之後搞到單行線，之後有朝一日呢個視線唔好，之後搞到呢度發生咗一單好大嘅交通意外，咁樣先再去討論呢件事，先再去整理呢一度，咁樣係咪一件好嘅做法咧？但係當呢一度發生咗交通意外嘅時候，我哋完全唔需要分析，完全唔需要講嘅。即使係因為好多人違泊喺呢度啦，搞到佢視野好差啦，我哋都唔需要問。今次只不過係一個例外啫，下次冇事㗎啦。咁如果下次再有事咧，下次又因為呢件事咧，咁點算啊？係咪啊？交通意外呢啲大家可以比喻到咯。你呢啲真係發生咗啲咁嚴重嘅事，冇人去討論咯。唉，真係唔講啦。我覺得我自己都有責任嘅，我自己都做得唔夠好。可能做多啲，我道德上會舒服啲咯，係咪？我現實之中絕對唔好噶。我有試過面試嘅喎，喂，我有試過遞表去我講試嘅喎，佢唔請我，我面試機會都冇。講咗一句，我比佢哋差咩？唔差吧？做新聞最緊要咩啊？新聞嘅觸覺我有啦，係咪？我自認為有咯，主觀我都有啦，係咪？要口才我有，要臨時應變能力嗰一樣有。你要街去搏咪嘅，周圍揾人採訪，我仲加運到啦。當然啦，講笑啫。呢啲咁樣嘅頂流公司係咪澳門頂流啊？點解？因為得佢一間啫嘛，邊有可能會請我呢啲咁嘅人啊？你寧願攞2萬蚊啊去貼嗰啲乜嘢啊，都唔會請我啦，係咪？唉，真係。咁如果我真係喺呢度做嘅，冇講我翻工啦，我7點鐘收工，我9點鐘都飆翻去噶，夜晚啊，飆翻去澳大同你玩呢啲嘢啦。同你揾最新嘅資訊啦，最準確嘅消息啦，甚至話今日如果有個富二代睇得起我嘅，我包起你個 YouTube 頻道啊，你以後去做一啲尋找真相嘅事啊，都唔係話搞亂澳門啊，唔係搞亂澳門，絕對唔係搞亂澳門啊，只不過係有好多嘅嘢新聞播唔到出嚟，有佢嘅立場，有佢嘅背後嘅一啲痛處，人哋做唔到嘅嘢，當然我哋可以批評佢，但係我哋都唔可以勉強人哋去做。如果你係一個富二代，你覺得我講嘢幾搞笑嘅？你可以出份人工叫我去做呢啲嘢喎，小紅書、YouTube、抖音、IG 咩都得啦，係咪啊？有錢真係咩都得㗎，冇錢咪出把口咯。我覺得最差嘅一點就係連把口都唔出，有啲唔出把口啊，都做個鍵盤啦，係咪啊？打下個鍵盤，打幾個字去分享下自己睇法。我最慘就係有一啲連明知有呢單事發生嘅，講都唔講嗰啲，呢啲先係最犀利。因為咩啊？做唔到感同身受咯，可能佢唔係喺澳大讀咯，係咪？反正我自己咧，對於呢啲咁樣嘅案件司空見慣，但係佢突然間講話咩青少年要係本澳居民，你話非本澳居民咧，我都唔係太想理；你話係老人家咧，我都唔係話太想理，因為冇呢個同理心啊嘛。大家差唔多年紀啊，做啲咁嘅嘢。咩嚟？新聞啊，逐字報啊，係咪啊？數白欖啊，係嘛？祝大家美好嘅一日，我哋下條影片再見。亦都希望呢個家庭可以早日收拾好心情啦。其實我覺得澳門會唔會話有一個地方可以組織到一啲金錢上嘅幫助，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我好足氣，成日講錢去支援呢啲家庭。即係我知道嘅長貧難顧，甚至話社會越嚟越多咁樣嘅事發生，你係幫唔到幾多，幫得咪幫咯，係咪？可能今日佢有啲同學幫佢自發性去發起呢個眾籌，用得着我呢個頻道，我絕對可以幫手去等佢嘅家庭係有一個真實嘅資助，唔係話得把喂，我哋澳門經濟好好，我哋嘅失業率絕對係最低，我哋招聘絕對缺人，大家喺呢個大學度讀咧，未來一定會邁向成功嘅，大家一定要加油努力讀書出到嚟，只要肯努力，你睇下你嘅學長你睇下你哋學者幾犀利，唔係講呢啲嘅，講啲真實啲啊，係咪啊？唉，點都好啦，希望佢哋嘅家庭可以早日去邁過呢個其實都真係好難，即係講親呢啲嘢，我自己都說服唔到自己。點解啊？喂，大佬佢養到個女咁大。我理得佢係唔係獨生女啊？邊度接受到？根本就過唔去。咩邁過去呢個坎，邁過去呢個難關，講你嘅意啫，根本就冇可能做到。但係可以點啊？係啊，生活繼續該點就點啦，係咪？
唉，唔講啦，唔講，講下講下，我個人都垮垮地。唉，真係希望所有任何人再次呼籲，有啲乜嘢咧，揾身邊嘅朋友傾，唔好去做任何嘅傻事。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